你七老八十嚟冇咁大家冇。佢伸隻手埋你呀！佢摸我囉柚啊！放住喺度，你問人，你又唔好咁嘈啦，好唔好啊？佢鬧我先啊！大家唔好嘈咪得咯，而家咪冇事啦。咁佢拍翻我轉頭做乜嘢啊？咁咪報警咯，最好啦，報警啦，係咪啊？又報啦！大家咁搞啦，唉，咁嘈就。你啲人咁中意報警，你咪去報警咯！我坐喺度，你伸隻手埋嚟。大家唔好嘈咯。你坐你係啊，嘈喺度，人哋都話細聲句唔好讓你，我話我讓俾你。你伸隻手埋嚟摸我囉柚。而家咪冇事啦，大家冇嘢啦，唔好再出聲啦，大家冇嘈啦，咪就報警，冇嘢好講噶。哇！你真係你啲咩人嚟㗎？咩咪報警咯，都冇嘢㗎，好簡單。你話要有事報警，冇事啊，大家坐咯。哇！我唔係同你爭你坐喎，人哋起身我坐落嚟啫喎。得啦，唔好再嘈啦，唔好再嘈啦，你又哎呀，冇事啊。快！我咁老咧，我咁死你都伸隻手埋嚟。